啊，捉佢啊，捉佢啊！係謝永輝 Freddy，咁我就係而家中國香港手球男子隊嘅隊長。咁我自己職業咧就係一個手球教練嚟嘅。係啦，咁咧呢度就係我嘅工作室啦。咁我平時咧就會有啲工作喺度啦，咁就會做啲運動推廣啊嘅嘢，咁同埋自己嘅事務都會喺度做嘅。咁我哋其他嘅球員咧都一定會有其他嘅工作，咁可能我哋隊入邊就大部分人都會有份全職嘅工作啦，咁甚至乎有好多都係好似我哋咁樣會有唔同嘅兼職嘅工作，就好似而家好興講嘅詞語就斜槓族咁樣，所以個工作時間就比較彈性，就好安排我哋出去嘅比賽啊，同埋我哋夜晚嘅訓練。咁我平時係做物理治療嘅工作嘅，我係一位物理治療師。咁啊，主要咧就係幫病人啦去處理一啲運動嘅傷患啊，又或者係啲骨傷科嘅勞損痛症啊、肩頸膊痛啊咁樣咯。向前左邊。呢邊就拉得勁啲咯，都係呢一條。平時咧，我哋日頭咧就會係各自各工作啦。咁去到夜晚嘅時間咧，就會係喺香港代表隊度練波。為咗呢個全運會咧，我哋成隊波咧平均一個星期咧就會練3個晚上。咁除咗我哋喺香港本地度練波之外咧，我哋其實每2-3個月咧都會有啲海外嘅集訓啦，或者一啲小型嘅比賽啦，去令到我哋狀態咧去到慢慢喺呢一年咧就達至最高峰。我哋即係男子手球隊就會喺啟德園區度打10屆全運會啦。咁其實係從來都未試過，即係男子手球隊或者手球嘅項目未試過喺香港搞一個國際性嘅賽事啦。咁同埋啟德園區就發展得好靚啦，個場館亦都係好大，可以容納1萬嘅觀眾。其實對於所有嘅手球界別任何嘅持份者都好，都係一個好新鮮嘅體驗。我覺得都能夠係被選為其中一個喺香港舉辦嘅項目，都係即係好大嘅支持咁樣。我哋就落咗一個好大嘅目標，就係我哋想攞到獎牌，打入頭3個位置。咁所以就變咗呢一個機會咧，就大家都好似咧百鳥歸巢咁啊！即係所有好有經驗嘅球員啦，或者甚至退咗役嘅球員啦，都復出翻隊伍裏面去準備效力咯。我哋着住件波衫去比賽，跟住孭住香港個區旗，我哋都覺得係一個好榮譽嘅，即係我好慶幸自己可以代表呢個地方去比賽啦。即係我都好 proud 自己可以同人哋講我係嚟自即係中國香港呢個地方啦，俾人哋知道哦，原來呢個地方係有手球運動嘅咁樣。